小天，今日我哋嚟玩一個競爭者 Rivals，你應該有玩過啦。咁我哋嚟玩一下呢一個遊戲啊。咁嚟我哋知道呢一隻係一隻槍戰遊戲，係一隻槍 game 啦。咁我哋今日嚟玩小刀 ，Let's go！ 第一個1v1啦嚟。哎呦，過嚟啊！呢邊。Come on, bro, come on！ 嚟，小刀對決開始。競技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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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競技場。Let's go！ 配搭。嗱，你用呢一啲嚟配啊。聲音又開就 OK 啦。哦 ，come on！ Hello？ Hello？ Nani？ 我開咗自動射擊，唔應該開自動射擊。啱啱同朋友打1v1，所以開咗自動射擊。唔好掛機啦，兄弟！哇！而家先開啦。Oh my god！Let's go！ 呢隻豬唔識玩啊，睇隻豬唔識玩啊！呢隻 Minecraft 豬，可愛嘅 Minecraft 豬，去死！哇呼！人呢？喺度。Minecraft 豬過嚟，搞掂。好渣 Minecraft 豬，62 level 唔怪之啦，讓下佢3秒先。操！我，My God！ 哈哈！No way！ 蝴蝶刀嚟啊嗰個 ！Oh my God！Come on！ 我唔讓你啦。Minecraft 豬，好嘢啊！呢隻 Minecraft 豬，扮晒嘢啱啱喺度，仲以為你唔識玩添。後掛機，我嚟啦 Minecraft 豬，你唔好以為我咁渣啦，我係技術流啊，掛緊機喎。哈哈哈哈 ！Never！ 我哋嚟玩真正嘅小刀對決，唔好一啲掛機仔。Come on, bro! Come on！ 過嚟啊！呢個過嚟，喂，落去，入去，我要剪片啊！我哋啱啱揾到個對手啦，又係綠豆人，可愛嘅綠豆人。今日睇我點樣教訓你，哈哈！綠豆人唔識玩應該去返玩培養快嘢啦，綠豆人。可愛又刺激，死 ！Oh my god！ 玩狙擊槍，好飛嚟飛去啊！唔好做 winner。Come on！Come on! Oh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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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! 喂！好似啱啱用咗弓箭啊，用錯武器啊！唔緊要，
運我要贏。睇唔睇到啊？我係技術流啊！你個追擊仔，你個追擊仔唔夠我打㗎，技術流，我技術流，技術，我技術，我技。過嚟，過嚟，我唔信。Oh my god, bro! Hang on, come on! I need to kill you! 这是一个 hacker, super hacker, come on, super hacker 的笑容都美丽的天。Come on, super hacker. OK， 你咁樣啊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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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直接。我唔信，我唔信，我呢場輸我唱歌，我唔信。Let's go! Super Egg 的笑容。好廢啊！呢個綠豆人，而家雖然2-4啫，但係你唔好以為我好廢，我好勁，我係技術流，我係技術流，Super 来到的笑容都美丽的天，8月中午的阳光都没你耀眼，热爱105度的青春的真有誰 ？OK， 唱咗歌啦 ，OK， 即係代表我輸咗。OK， 我而家要教大家點樣背刀啊！但係咧，頭先我哋入呢一個訓練場，然後揀求其他啲武器我唔理啊！哇，咁抽到背刀位，跟住我哋嚟去嗰個彩色地方，即係呢一個彩虹天地。然後我哋練一下啦。首先我哋要知道背刀係撳呢個掣，咁樣 ，OK， 各位識啦。做到呢一個步驟先，咁樣一個個咁樣，要咁樣去背刀。OK， 跟住識咗背刀之後，然後就要去開始練習點樣去背刀啦。跟住先向前背刀。Oh my god, what is this？你哋要先咁樣練習一下。喂，調轉咗。再勁啲嘅玩家可以咁樣。我唔係勁啲嘅玩家，所以我唔得。咁樣喺呢度咁樣過嚟，即係要咁樣對準個角度，然後去背刀。不過你哋初學者就先喺後邊嗰度開始咁樣去嘗試一下，跟住勁咗之後。就背住啦，背住嗰啲人偶，去咁樣去背刀，有時會失敗。咁我覺得會簡單啲咯，咁就喺背刀度。好，1到3級先 show 俾你哋睇下，第1級。第2級，2.5級，第3級，
我唔得啊！呢一個第三級。OK， 今日我哋呢一個係小刀嘅嘗試去玩小刀，同埋去教大家點樣去玩小刀啦。所以我哋今日嘅影片就到呢一度。中意呢條影片嘅點讚、訂閱，同埋我就係小天正能量，祝大家有一個充滿正能量嘅一日。呼呼！